家行緊去寶馬嘅 showroom。我哋有去到一個叫做 media preview， yes， 係啦，一個叫做咩咧？即係咩？主題樂園啊！一陣再睇下先。你同我講咗我句嘅。再睇啲。呢度周圍都黃色，係一個主色嚟嘅，有黃色嘅滑板啦，有黃色嘅背囊啦，黃色嘅鞋啦，有黃色嘅夾，係油上去嘅啲，但係呢架唔係鮮黃色，係泥黃色。係，我而家叫人示範一下，好寫落去，係啦，唔使我寫嘅，幾好。寫啊 BMW， 嘴一聲咧，嗰邊就會，誒嘴唔到喎，要啲時間㗎。係啦，咁個字就出咗嚟啦。呢度有一個沙包，咁啊測試你嘅扭力有幾多？嗱，架車咧有280個扭力嘅，咁啊睇下你能唔能夠打得勁過架 X 嘅扭力，單手打嘅啫，唔可以兩隻手打。呢嚿嘢咧，你點打都好，你冇佢咁勁。啲 technology 嘅嘢，你唔使驚，其實好驚好驚，好陰森，好恐怖。嗱，新 X 二咧強調呢個運動格調啊，其實佢車身較為低矮少少嘅，下肢。好啦，佢所講嘅。雙神型倒雙神啊！好啊，嚟到頭燈咧，佢就真係好嘟嘟有型，六角型頭燈，型到咩咁？寶馬咪靚就呢啲咯。嗱，私處嚇，呢架車嘅私處，咁啊有啲咩特別就係，竟然多咗個 logo。平時我唔見啲 SUV 啊或者寶馬車咧會喺私處度有個 logo， 仲要係張嚟嘅，唔係貼紙嚟嘅。我冇整啦。
由於佢外形咧有少少跑車化，頭頂空間咧就有少少嘅跑車 feel 嘅。我唔敢講話唔夠啊，其實係夠嘅，較為跑車同流線型啲。佢有個天窗叫好啲噶啦，所以佢 CD 值係只係 0.28 SUV 嘅跑車放落去。睇下 dashboard 啊，睇下標板啊，所有嘢咧仍然有寶馬影子，但係有少少唔同啦，有少少改變。底盘拨片啦，太空啦，宝马嘅波棍头啦，中间控制就喺呢度啦 ，sport mode 就喺呢个位，电子 handbrake， 无线嘅车充啊喺度，后座又点啊？嚟到后座，其实个空间系相当之够嘅，尤其是腿部空间。个问题喺边度咧？就是、因为佢将张 sofa 就缩后少少 ，sofa 呢个位啊。呢個位係褪縮咗埋去，同埋咧坐得幾挺下嘅，所以令到成個空間感係夠嘅。咁啊，亦都睇到整個天窗啦，見到車仔細細，但係個空間大咗啦。好啊，落到嚟有雪糕食，雨落。係海鹽同埋雲吞。有黑胡椒、辣椒粉、wasabi 同埋 tabasco， 哇，会唔会要我仲要翻工喎？下昼嗱，记住就系咁，你敢唔敢啊？食雪糕的时间，台的隔离有两位靓女咧整紧啲有字的杯。接水吃饭。嗱，我仲发现多一样嘢，就系叮叮。在这里是一个无线的车充。阿妈妈姐抹嘢的时候开了我门。都将个大比位呢就偷多。咁样。跌咗啊。唔紧要再落。